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頻道，我係菜狸貓。咁今日呢，我就嚟咗呢一個香港花卉展覽2026啦。咁就喺呢一個銅鑼灣維園嗰度嘅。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究竟有啲咩嘢睇啦。咁我而家呢，就係向呢一個門口，呢個係門口嘅左手邊。咁就有呢一個位啦。下邊都有。OK。佢有啲草咁樣嘅嘢，咁就係東華三院嘅同學整嘅，同埋咧，佢原來每一個植物咧都會有呢一個名牌話翻俾你知佢究竟係啲乜嘢啦。咁呢一個係6月雪。同埋佢呢度係非常之環保咯，因為佢嗰啲全部咧，嗰啲裝飾咧，都係用呢一個回收嘅料嚟整嘅。咁呢一個係紫羅蘭啦，花葉落石，然後呢一個叫做紫葉炸漿草啊。好得意啊，個名，我覺得呢個都好靚喎，可能因為佢比較鮮色。咁呢一個係桂花嚟嘅，不過就感覺上係凋謝咗嘅桂花。辣杜鵑，豬木稿，哦 ，OK。佢呢啲好似繡球花，但應該就唔係嚟嘅。佢呢啲細細地咧，叫做情人菊啊。咁我始終咧，其實對花咧個理解就唔係太大啦，所以就唔可以亂咁發表任何嘅名。呢一個花盆好有意思喎，你睇佢，佢係回收洗衣機內膽嚟㗎。咁跟住直行呢一個馬道工程就厲害咯。馬道工程佢係呢一個颱風華加沙倒樹嘅時候回收嘅木雕出嚟嘅馬嚟㗎，真係非常之環保。哦，原來辣杜鵑係有刺㗎喎，你睇下。仲有個松鼠木雕。咁其實呢一度所有嘅木製品呢，都係呢啲回收嘅廢棄原木雕出嚟。呢一個花盆咁啦，佢係呢個回收嘅電飯煲膽嚟嘅。後面就有一個回收嘅廢棄紅酒箱。咁呢度有一個木製嘅兔仔啦。雪茄花。咁就跟住後面呢一個位呢，就係一啲水生嘅植物嚟嘅。
咁佢呢一個位呢係回收洗衣機門。跟住呢度有隻青蛙啦，同埋嗰度有個人參茸，就係呢個人參茸。好，咁我哋就可以去第二個 area 睇下啦。你睇下，都幾靚嘅喎。佢有呢個環保署嗰啲最具環保意念獎同埋呢個最佳設計優異獎。之後一直行呢，咁就會有呢一個位啦。佢係香港愛護樹木協會嘅。呢個係樹爺爺，迷你城市森林啦。點咗啦，係咪啊？小朋友可以揀一個啊。咁就有黃金角啊，有啲巴西野牡丹啊。咁原來呢度有啲攤位嘅喎，佢可以畫嘢啦，畫完嘢之後就有啲紀念品可以攞嘅。呢一個就係佢嗰個作品名或同埋簡介啦，應該。呢邊呢個係香港園藝專業學會，有天星碼頭喎。咁就呢一個係花言學府有限公司，你見到啦。之後就我哋行晒嗰啲攤位先咯，反正我都行咗過嚟呢邊。咁呢一個就係主動有限公司，佢應該係以愛情為呢一個主題嘅，我相信。你睇佢嗰啲全部都係好有愛情嘅 feel 啊！跟住行過嚟呢一邊呢，呢個係香港大埔青商協進會啊！嗰個係咪月球嚟嘅呢？哦 ，OK。跟住呢一個就係香港非洲紫羅蘭學會。咁唔知係咪因為紫羅蘭比較矜貴啦，所以佢其實係有個好似箱嘅位包住咗㗎。咁就有唔同嘅紫羅蘭啦。有大大細細嘅紫羅蘭啦，呢度。呢啲就細啲嘅盆栽。好。之後呢邊就仙人掌，香港仙人掌學會。哦，呢啲我有興趣喎，因為咧我對仙人掌嘅興趣唔知點解係比較大啲。我覺得仙人掌好得意㗎，佢有唔同嘅形狀啦，亦都會有啲譬如呢啲比較好似飽滿啲咁樣嘅，又有啲球形㗎啦。跟住有啲你睇下，又有啲毛毛㗎，
毛毛嘅仙人掌啦，所以我覺得仙人掌係一樣好可愛嘅植物嚟嘅。平時打機啊，或者係睇嗰啲沙漠地區嘅仙人掌都唔係呢啲嚟噶嘛，即係佢都係一支支叉晒出嚟嘅嘢嚟噶嘛。大嶼山園藝協會，係啊，我都想試個骨頭。喂，佢有個圍棋桌喎，仲有個古箏添。OK， 我哋繼續行。國際花店有限公司。哦，佢呢個係鳥語花香。佢應該用森林做主題啩，因為佢你睇下又有鸚鵡啦，又有貓頭鷹啦。即係佢都係用一啲雀仔嚟做呢一個 topic。樓上有好多嗰啲新年咧，呢啲新年咧成日會買嗰啲，但係我唔係好清楚佢叫咩名。好多招係五代同堂啊！哦，啱啱個婆婆講咗啦，原來嗰個叫做五代同堂。唔該婆婆，雖然佢唔係同緊我講嘢。呢一個就應該係科技植物嗰啲，你睇下，全部都係有啲咩科技啊、機械人啊嗰啲嚟嘅。佢有一個非洲菊喎，睇下。咁我其實係諗緊咧，究竟係因為佢嗰個有個雨啊，可能做呢個 topic 先至咁濕啊，定還是落雨？但係如果落雨嘅話，冇理由淨係呢度濕噶嘛，係咪先？你睇下其他地方係乾㗎。我哋而家行過去呢一個圓碌碌嗰個，呢一個圓碌碌嗰個位，望下係啲咩嚟嘅先。香港單車館，咁呢一個叫做毛蟲啦，之後呢，有個白紙蓮喎，同埋有個魯冰花添。呢啲就叫做紅花玉芙蓉。繡球花，我啱啱講嗰啲繡球花，即係我以為啱啱出面有嗰啲繡球花就唔係嘅，呢啲先至係啦。咁佢連上面都有。咁就有梟尾，呢啲都係叫做紅花玉芙蓉啊。呢個好得意喎，佢個名叫做狐尾天冬喎。咁下面呢啲呢，就係好可愛嘅滿天星啦。我留意到上面呢一度呢啲呢，呢一啲唔知係咪藍莓嚟嘅咧？咁呢一個。我其實諗緊呢啲係咪都係繡球花，定係我唔識得睇。
咁呢一度大概就完咗啦。我哋行出去睇下啦。呢個名好得意啊！佢個名叫做墨西哥羽毛草喎。呢啲花都好靚喎，好似喇叭啊，係咪喇叭花嚟㗎？佢有啲咧係冇名㗎喎，即係譬如呢一個啦，因為佢下面呢一個斷估，佢啱啱嗰個唔係姬小菊啦，應該呢啲先至係姬小菊啊嘛。初菊。迷日香 Rosemary， 之後呢一個就係瑪格麗特。其實有時佢呢啲牌棟喺度咧，對於我呢啲唔識花嘅人嚟講咧，我都唔係好清楚究竟佢指緊啲邊一啲係瑪格麗特，係呢一啲啊？呢一啲啊，定係後面嗰啲 ？OK， 後面嗰個應該就係嗰啲黐頭芒類別嘅嘢啦。即係你一行過去咧，佢就會黐晒成副成身都係嗰啲。呢一個大概都認得下嘅。之後我行到呢邊，呢個都係姬小菊嚟嘅。但係真係呢邊花嚟。呢啲都幾靚喎。咁而家我哋咧就由呢一度開始行過嚟啦，行翻過嚟，見到兩隻好可愛嘅生物。我就係講緊呢兩隻。唔係，一隻係狗狗，一隻係貓貓嚟嘅。逐個嚟。咁就有人影緊相啦，唔好阻住佢哋啦。佢呢度有個叫做九龍剪影會繁花。OK。咁就有個超巨大嘅天星碼頭，嗰個鐘啊。之後呢，我見到入面呢，有呢個，呢一個係尖沙咀嘅 topic 嚟嘅喎，即係你見到佢又有太空館啦，啱啱又有天星碼頭啦，連渡輪都有添。咁佢啲渡輪入面就係一啲細細地嘅盆栽嚟嘅。行入嚟呢一個好似火山咁樣嘅嘢就係咁嘅樣㗎啦。佢有玫瑰海棠啦。呢啲細細朵嘅我都覺得好可愛。即係佢其實呢一度嗰啲係咪全部都係玫瑰海棠？因為佢入面冇牌嘅喎，冇名牌嘅喎，係得啱啱嗰個啫喎。呢邊咁佢後面呢啲就係應該係熊貓食嘅嗰啲竹嚟。咁我哋繼續行出去，行翻出去。呢個叫做家樂花。咁呢度有一個好大嘅花牌，香港花卉展覽。
啱嗰個好似我形容為似火山嗰個嘢啦，咁佢係彩虹道嚟嘅。然後呢邊應該係有啲打卡位，係啦，冇錯啦，佢係有呢一啲人力車啦，又有啲舞獅啊咁樣嗰啲嘅。1、2、3，咁我哋之後就可以行過去另外嗰邊啦，因為我見到嗰邊咧有熊貓啊。咁今次呢段片就拍住呢度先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嘅影片，歡迎你哋俾翻個 CLSS 我啊，因為你哋嘅鼓勵會係我拍片 upload 片最大嘅動力嚟嘅。我係菜狸貓，歡迎下次再嚟睇過啊，拜拜。